好啦，咁繼上一次開完 SV9嘅火箭隊的榮耀呢，今次我哋呢就嚟開 M1S 同埋 M1L 啦，超級勇氣、超級交響樂。今次呢，我哋80包一齊開，40包超級勇氣，40包超級交響樂。呢個係最後機會開到 SAR 啦，喺日版，所以嚟啦 ，Let's go！ 先開交響樂先。好快有個 AR 嘅貼地槍客。呢 set 最靚嘅當然就係阿蓋羅啦、SAR 啦、沙萊朵金卡啦，或者沙萊朵 SAR 啦。咁我就想要沙萊朵 SAR 嘅。哦！真係中咗！一開啱啱就話想中 SAR， 即刻做沙萊朵 SAR。啱啱興奮到咧跳起嚟，入咗套。繼續開，睇可唔可以爆埋張金卡出嚟？如果真係爆埋張金卡出嚟，我應該打爛部機嘅。好勁！哇！呢4包係咪癲啊？唔係呢開咗3包3 hit 胡地。呢張 AR 係幾靚嘅。呢張 AR 咧就喺呢一 set。應該最高價啦，都幾型下嘅，我都想要。好，繼續開落去啦。應該我唔會4包4 hit 啩。好啦，冇啦。哇！呢包做乜事？我呢包黐個膠開開啦。呢包好邪嚇。繼續普通啊，選就係呢啦。好啦，平淡返落嚟啦，呢幾包都白晒嘅。反而未中 EX 喎，佢又咁樣。又一張 AR，店員咁好手氣嘅，收晒 AR 同 SAR 嚟。呢就係開散包嘅好處。開咗唔夠，應該唔夠15包啦，已經有3張 AR 同埋1張 SAR 啦。好，第一張 EX， 3張 AR 咧都係1盒嘅配率啦，開成10幾包已經有晒，所以有時買散包呢個好處就係你唔知個配率係咩，真係幾好玩。呢一 set 啦，我都預期咧會飄上，啲價格應該會逐步上升㗎啦。話晒呢一 set 有 MUR 有剩，好多新嘢。美版啦或者國際版咧，啲卡應該天價咁貴，平凡人可能真係買唔起。
代獸 EX。好少。好少。代獸 EX。好閃。都係普選啫。咁咧 set 啲 AR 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唔係好中意，價錢唔係好高啦，畫風都唔係好靚嘅啫。即係除咗張胡地啦，同埋超級勇氣嗰張馬夏多咯，其他我真係麻麻地。同埋要畫翻咗一種紫紅，係咯，要畫草嗰個家族。有少少令我失望，但係今次啲 EX 啲畫風都做得幾靚啦，同埋 SR 啲畫風都變咗啦，就比以前睇其實靚咗好多，收藏價值都高咗好多，自己幾中意嘅。好啦，剩翻10幾包啫，呢個超級膠盒我真係開得肚餓。希望陣間超級勇氣都係咁樣。超級勇氣就想中盧卡尼亞嘅4R啦，或者金卡。物品保底，呢個分保分。哇！2個物品保底，呢40包真係正到爆，超好運。超特拉蒂亞 CEX。最後2包啦。好，小 CCAR。好 ，Aztec Magic。好，抱歉。
咁好啦，喺開超級勇氣之前呢，總結翻呢度開咗啲乜先？個鏡頭有5張 EX、4張 AR 啦，2張物品嘅 SR 啦，同埋最緊要嘅超級沙利朵 SAR。好，咁好啦，閃聲嚟到超級勇氣啦，快啲開埋佢，好期待啊呢一 set！睇下超級勇氣會贏啦，定超級交響樂會贏啊？今次暫時冇嘢嚇，超級勇氣好閃啫。AR 嘅綠味，哇！超級勇氣唔係好掂喎，一張 AR 嘅暫時開咗10幾包。咁咧，之前咧喺日本嘅七仔都買咗啲嘅，就拍咗 short 啦。超級勇氣咧都開咗張物品氣球同埋一張咧 sell 嘅馬爾士。都就唔係好中意，希望你嚟下啦。但係都係一個 SR，先睇下，希望唔好再喺度開到佢啦。好 DX 嘅阿蘇魯拉。第二張 AR 呢張我真係唔知叫咩名。同埋咧，今次咧呢兩隻嘅 AR 咧，佢哋啲角度咧，即係繪畫嘅角度咧，係有啲怪。啱啱嗰張鐵地槍蟹同呢一張咧，都好難睇到佢個頭啊！呢樣嘢係我唔中意佢 AR 嘅原因啦。好先，咁你哋又覺得點啊？你中意呢 set 啊定麻麻地？都係普選啫。哇！白級，
超級勇氣冇掂喎，真係，哇！哦，中咗 AR 嘅妙蛙種子，唔錯唔錯，呢一張中意。保底仲未嚟啊！好，超級盧卡利歐。得返10幾包嘅情況啦，真係比超級奸客就差好多嘅。SR 啊、SAR 嗰啲都未嚟 ，AR 都唔係特別多，超級聊一分。好啊！呢啲嘢唔好啊，唔通係馬志士嘅鮮少呢啲能量飲品？馬志士。AR 嘅花眼怪。剩翻6包嘢啱喺度，好閃啫！好，最後4包。好 AR 嘅大鋼石，好啦，仲有2包啫。冇，好 last pack magic，攞唔到出啊！好，哇啫，超級噴火台。好啦，咁今日咧超級勇氣咧就開咗4張EX 啦，5張AR 啦
同埋一張 Excel 嘅，就冇寶可夢或者人物古仔啦，係有啲少少失望嘅。但係係咯，我哋超級交學開到呢張 Excel 啦，咁幾好嘅。咁下次見啦，拜。